今日都係星期五嚟㗎啦。按道理咧，我仲以為啊嚟到呢度見到佢有好多地方補唔到貨，乜都齊，係嘛？清場拍電影啊，冇晒人嘅喂，清咗場拍電影啊俾我哋，你睇下，以前咧啲床啊瞓滿人㗎，嚇呢度咧又係啲小朋友喺度做功課㗎，嚇咁咧全部燈開齊，但係冇人㗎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嗱，我梗係未去過北歐㗎啦，咁咧呢度係一個北歐嘅餐廳，會唔會北歐就係咁少人嘅咧？唔出奇啊，唔出奇啊，真係唔出奇，人特別少啊嘛，你睇下嗱，地方就大把啦，人就特別多啦，啊，見到5、6台客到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係星期五。咁啊，鑑於廣州近期疫情係比較嚴重，我哋咧已經停止咗呢個一家3口嘅家庭日好耐㗎啦。趁住今日啊，我哋就過嚟呢個山姆會員店啊 Sam's Club 度買下嘢。今日係11月11號，咁咧好多市民啊，以往啊都係會喺11月10號晚上咧搶購商品嘅。咁啊，全國各地一個大節日。琴晚咧喺沙魚市場亦都有人搶購商品。凌晨3點幾鐘去買到天光，係啊，真㗎，有晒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已經感受到好濃烈嘅聖誕節氣氛啦。上邊咧全部都係啲聖誕裝飾啊，不過喺國內就好少人會買。如果喺國外啊，緊要即係其實好似我哋過年咁啫嘛，係嘛？國外好少會買盤桔噶嘛，國內基本上咧點都要買翻盤嗰種咯。佢啊可以表演一下佢嘅琴藝啦，4皮幾喎，佢係唔識彈嘅，佢可以彈到好似上邊呢個咁嘅，係嘛？發掘到佢嗰啲天分啊，係嘛？呢首好聽。我個女咧已經好多日冇出過街嘅，即係掉垃圾同埋驗核酸嗰啲唔計啊嚇。佢咧今日好興奮啊！佢知道今日我哋會同佢嚟咧，有冇2個星期冇出過街啊？唉，真係陰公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嚟呢度咧，主力就係去食品區域嘅。咁啊，呢啲咧就可能盡快會跳過㗎啦。點解會嚟呢度啊？其實咧，佢哋上網啊都係會有得訂購嘅。咁啊，一來我哋係嚟放鬆下心情啦，二來咧即係以備不時之需，買少少。如果啲價錢靚、價錢好，咁啊應該都會買少少嘅。不過咧就有一樣嘢一定會買嘅，就係呢個肥牛卷啦嚇，必買啊！個老婆仲喺度講緊咧。佢話：如果唔係因為到處封控冇題材咧，我哋斷然唔會過嚟天河區嘅。冇地方有得食。係啊，你睇你嗱，真係通常今日星期5嚟嘅。你話走到去好遠，走到去西樵，又好似未免太誇張啦吧？係嘛？佢喺呢度咧睇啱咗呢個牛奶，2個半銀紙一支係嘛？圍到。係。佢再行下先啦，都可以。仲有呢個啊。紐西蘭進口，紐西蘭進口啊！其實 Sam's Club 咧，佢哋係會有好多進口嘅商品出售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咁其實我都向觀眾求證過㗎啦。呢個係有保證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啊，佢係翻到嚟會重新包裝過，但係裏邊啲貨咧就係有保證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一種咁啊，咁大額係呢一種咁大額，為到10蚊咋，係啊。10蚊係一升，即係2個半咯，一細支就。即係如果除咗鮮牛奶以外咧，其實呢啲選擇都係唔錯嘅，因為咧佢哋啊同好又多，即係Walmart啦，其實係同一個集團嘅，即係好擔心咧買完翻去咧喺屋企樓下又見到一模一樣嘅，可能仲平咗幾毫子添，咁啊真係笑死啦！我哋輕輕行過樓上嗰度買咗箱牛奶咧，就落去會唔會叫做熟食區咧？食品區啦，樓下呢度咧大部分都係賣嘢食嘅。上一次咧同親戚朋友過嚟啊，即係幾乎走失嗰種咯嚇，專門會揾個人嚟看住部車嘅。嗱，大家睇下依家係嘛？大家睇下依家，今日都係星期5嚟㗎啦。按道理咧，我仲以為啊嚟到呢度見到佢有好多地方補唔到貨，乜都齊係嘛？你睇下。嗱，但係咧，佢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太大件啦嚇，你唔似話好又多咁，我淨係要一個包係唔得嘅。呢啲一買翻去咧，你又要出行力食啊。咁個女咧已經歡天喜地走咗過去揀佢想買嗰啲嘢，譬如話啲冬甩啊、
丹麥酥啊，咁啊仲有呢啲，仲有呢個啊，呢個叫做德國啊，德國式嘅大扭結棍，不過呢啲好似軟啲、腍啲喎。丹麥卷啊，圍到4蚊一件，但係等幾日得唔得先？做早餐咯喎。咁嗱，呢個區域咧，過去咧就係賣凍肉嘅。等陣我哋再過去睇。老婆發現咗，我梗係知，我啱先睇過嗰啲鹼水麵包啊嘛。鹼水麵包，不過佢呢隻係腍嘅。佢上邊先係德國噶嘛，德式噶嘛，德國式嘅。德式咧，其實就係巴伐利亞麵包。佢呢個叫咩？大扭結。佢個名其實係叫做布雷結啊。布雷結。我又學識嘢啦，咁就咁啊！再嚟就係呢一堆啦。其實呢一堆咧喺屋企樓下好有多都有賣嘅，我哋肯定唔會買。其一、其二咧，實在太大同埋太甜啦，銀碼都唔低啊，90幾蚊㗎，唔買㗎啦。呢啲係你除非咧係有幾個朋友 share 啦。我哋上次試過同個朋友一人一半咯，咁但係你個盒攞翻又好麻煩嘅。不過講翻轉頭啊，佢哋啲芝士蛋糕係 OK 好食嘅。由呢個 Tiramisu 個女咧已經歡天喜地嬲緊我哋去買蛋卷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蛋卷。係喎，而家多咗啲新口味，但係以前好似大件好多㗎嗬，係嘛？而家就多咗啲新口味，咁新口味有新口味好嘅，例如有朱古力味，68蚊兩款口味。嗱，我哋係想買呢種嘅比較傳統嘅口味。咁個女係中意食朱古力，但係如果講底咧，我覺得係呢種抵食啲嘅。一樣係咁多嘅，但係傳統口味。價錢都係一樣，你想一係你係試新口味。嗱，同個老婆決定緊啦，個女咧就要食朱古力，我就冇所謂。咁啊，個老婆咧就想食傳統口味，咁啊喺度兩難抉擇緊啦。睇下個老婆係決定啊，服從個女安排定點啦？都係選擇朱古力嘅，係嘛？有張紙隔住嘅，有排佢食啊！唔係喎。嗱，終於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就開始有少少交通擁擠啦，有車就好難推嗰種咯，咁個老婆咧就埋去睇緊啲牛扒啊、凍肉，咁啊睇下咩價錢。不過我哋係想買肥牛嘅，睇下呢度係咪肥牛？呢度係五花肉嚟嘅啫，大牛展136蚊，50蚊一斤牛展。不過老實啊，其實我比較中意新鮮嗰啲咁啊唔買咪算咯，係啊。佢哋呢度仲有好多壽司啊、三文魚啊，成日都有。咁啊圍到69蚊，點會食？呢個49，嗰個有三文魚就69。有鰻魚。有鰻魚，圍到4蚊雞件喎，買啦5蚊咧，唔係使。真係唔使喎，又有咁多三文魚，其實49蚊抵喎嚇。同埋咧，佢好中意食呢個㗎。你好中意食呢個㗎嘛？我中意食呢個。呢個再平啲添。呢個其實呢個襟等呢個今晚你就要食㗎啦。我反而覺得呢個仲好啊。雖然呢個就肯定係冇呢個咁好食嘅。飯嚟嘅啫喎。咁你決定啊！但係呢啲你幾時食？陣間就食啦。咁都得嘅。咁啊再嚟，以前咧啱啱佢哋開張嘅時候咧，好多人係為咗呢隻雞嚟買嘅。依家40蚊嚇。以前好似係限一人一隻嘅係嘛？終於我哋嚟到呢個區域啦，就係以前咧，我哋嚟呢度最中意停留嘅一個地方。呢個太肥，呢個就平啲，圍到56蚊一斤，都好肥啊！呢個勉強。呢個係澳洲牛係肥啲嘅，隔離咧就冇咁肥，但係就圍到70蚊斤。呢個肥嘅，太肥啊！我上次試過，好肥唔好食嘅。我寧願貴啲食隔離嗰款，一係就冇鬼買。即係我呢啲唔肥。太大包啦。其實呢個幾靚。咁咪呢個咯。179。係啊，你點知會唔會啱唔啱啊？呢個都唔算肥，呢個都唔算太肥。一樣。差唔多係。都係同一隻牛嚟嘅啫。呢個咁唔好。呢度最需要佢入邊嗰啲皮，即係肥。佢會收埋喺入邊嘅。係啊。好抵死啊！你買細嘅好鬼過。寧願買啲好少少，呢啲食到一汪油咁樣。呢個係嘛？等我幫你拎住。嗱呢個咧就圍到200蚊有找。
因為你係睇唔到佢裏邊係點嘅，淨係靠面頭去好似開盲盒咁估嘅啫。係啊，呢盒啊，買呢盒啊，因為市場嗰啲就好食過呢啲啊。咁我唔買啦，你去市場買啦。呢60幾蚊唔買啦。咁就食呢啲啦，抵食嘅嗱40，哦，即呢個反而抵食，好似係去市場都40幾，差唔多係呢個價錢啦嚇。市場啊唔止先。市場再貴啲，但係呢啲咧雪藏嗰啲係鮮嘅，係嘛？係啦。咁嗱，72蚊幾呢成件牛肉，但係呢啲好似鞋啲喎，佢唔係好肥係嘛？要攞嚟炆嘅。燜就唔好啦，切細嚿咁燜咯喎。經過呢個精明嘅主婦格咗價之後咧，佢覺得嗰啲牛肉都係唔抵買啦。以前買過即係一有新鮮牛肉咧，就寧願食新鮮。咁啊係，寧願有新鮮牛肉食新鮮牛肉。佢講得啱嘅，即係因為佢始終喺外邊飛翻嚟嘅啊，咁即係外邊啲嘢就試過就係啦，新鮮啲，有味啲。明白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買咗嗰啲嘢啦，總共使咗313蚊。有觀眾就覺得好奇怪，唔係話你哋要儲備多啲糧食，我屋企買咁少咩？啊係啊，啱啱咧嗰啲領導開完會啦，佢哋話咧嗰啲咩切勿自住屋者咧唔使啊，已經有地方解封緊啊，係啊，好事嚟嘅，好事嚟嘅。嗱，已經急不及待啦，我哋準備試下個肥牛卷啊，喺停車場就要食啦，因為餓到不得之了喎。你搣啦，咁樣搣唔到嘅，一定係你咁樣搣啊！睇下係點咯，入邊。一打佢散晒喎，睇住。呢個肥牛卷啊，裏邊咧就全部都係肥牛咯，但係啲芝士全部封住，係嘛？哦，都係叉嚟。哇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呢個就係肥牛卷啦，全部都係牛肉，全部都係芝士。嗱，我唔食啊，你食啦。你唔食啊？我唔食啦。你係俾佢咬一啖。嗱，佢咧就負責食啊，我咧就唔食住啦。點啊？咩味啊？梗係正到不得了啦。梗係啦，因為你肚餓啊嘛。唔係唔肚餓，呢個一定要試。呢個必食嘅。係啊。哦。不過冇燈就睇唔到。由佢咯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又買齊嘢啦。依家咧就準備去食晚餐，啱先我哋買嗰啲輕輕試下嘅啫，就係留翻聽日食嘅。咁而家我哋應該去宜家家私嗰個餐廳裏邊食嘢，因為嗰度咧亦都係另外一個坐低食、慢慢食、好抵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嗱，前邊呢班人咧就喺度驗緊核酸啊嚇！大家睇見個天，哇咁鬼黑！其實依家咧只不過係6.3個字咁大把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咗嚟宜家家私呢邊啦。咁佢哋係同 Sam's Club 一樣咧，係位於呢個同一個牌子叫做美林湖啊，好似叫做嘅商場下邊嘅。咁咧一入到嚟咧就已經見到好多賣車嘅地方啦嚇，就唔係嗰啲咩大牌子性嗰啲嚟嘅。呢個都算大大地㗎啦嚇。啊，呢度做個獅頭喎。咁呢邊咧就非凡 R7啦。咁咧都係以啲國產牌子為主，唔係喎，見到呢個喎，見到呢一間喎Honda 嘅電車純電嘅，我都係第一次見真車嘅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呢個我都係未聽過牌子嘅，好似都有啲明星啊！我淨係喺啲自媒體博主上邊聽過嗰個牌子，就即係除咗 Honda 以外咧，其他都好少聽過。咁啊，始終咧就你話疫情有冇影響就肯定有嘅。啊，大家都好擔心嗰種咩咧？到半個廣州。係啦，被封控。咁咧就啱晏晝已經出咗新通告啦，有啲地方咧已經要解封啦嚇，因為次密接就係唔關事嘅。係啦，即刻解。嗰啲都要去7日食免費飯咧。係啊，依家唔使啦，依家已經解咗，依家已經唔再執行呢一個規定啦，只有密切接觸先係要嘅啫。即係屋企人先至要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同你咁，係啦，我同你咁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啦，你有一個羊啊，成棟樓去。成棟樓咁樣你，哎呀，免費我都唔想食啦，大佬係咪先？嗱，呢個真心話嚟啊，我都。免費啊，仲死。免費啊，仲死。食都冇得食，最怕就係咁啊！又最怕成棟樓封晒，淨係唔封你嗰戶，唔知點解你係整極都冇事嘅，又自己喺嗰度冇飯食，
又係怕嗰種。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入去商場行下。嗱，我哋就進入宜家家私啦。個老婆咧猛咁喺度講啊，冇人啊，係啊，晚黑幾點鐘關門？應該我估9點定10點，應該差唔多吧。而且仲要咁喎，只有天河區能夠堂食嘅啫喎。係啊，其他地方我黃埔唔知得唔得咧，即係外邊再遠啲嗰啲啊嚇。咩清場拍電影啊？冇晒人嘅喂，清咗場拍電影啊！俾我哋你睇下，以前咧啲床啊瞓滿人㗎嚇。呢度咧又係啲小朋友喺度做功課㗎嚇。咁咧全部燈開齊，但係冇人嘅喎。點解會咁嘅咧？究竟我哋要行幾耐先會見到人咧？係啊。梳化啦嚇，好似拍緊嗰啲我見到有個人啦，前面有個先生喺度揀緊，定係工作人員咧？佢同個工作人員喺度溝通緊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其實嚟宜家家私就唔係嚟睇家私嘅，我哋係去食嘢嘅啫。咁啊陸陸續續我開始見到啊多人客㗎啦嚇。嗱，因為都有幾位，希望快啲。我已經決定咗啦，如果廣州冇事，我要去一次澳門。係啊，快啲有得去澳門，趁住個價錢仲幾平啊！真㗎，而遲啲貴㗎啦，一定貴㗎。遲啲當你啲內地遊客一湧翻去澳門，而家400定係4000，真㗎，400幾蚊嗰啲5星級大酒店咧，跟住遲啲就變翻4000㗎啦。呢邊可以，佢閂咗一半，啫。嗱，睇下我哋今晚想食啲咩？佢嘅tiramisu 係好好食嘅，可以一試。都係呢啲嘢，冇乜太特別啦。三文魚配椰菜米係嘛？係啊，可以。椰菜花咯。好啊，烤春雞59，我哋都有一隻雞，冇乜必要啦。30幾冇乜必要啦。係啊，嗰個冇乜必要啦。嗰個羊扒咋？羊扒可以諗。35蚊嘅一件。tiramisu，去睇下啲樣先。我哋見到嗰邊全部都關晒門嘅，以為連宜家家私都冇嘢食，咁啊唔係，都好在係有嘅，先咧係啲蛋糕，因為我哋啱先買咗蛋糕啦，呢啲唔好考慮啦嚇。tiramisu 可以諗一諗，輕諗一諗。19.9即係20蚊咯。我有酒精啊，有酒精唔得，有羊扒啦，半隻雞又唔啱噶啦，薯仔啦，腸仔得翻條嘅喂，我真係好少嘢供應喎。意麵啦，肉丸啊，腸仔嗰度咪有啦。嗱，呢度有啲整好嘅，要一份腸仔。佢哋應該係你要乜嘢唔夠啊，叫佢攞。嗱，我梗係未去過北歐噶啦。咁咧呢度係一個北歐嘅餐廳嚟嘅。會北歐就係咁少人嘅咧？唔出奇啊，真係唔出奇。人特別少啊嘛，你睇下。嗱，地方就大把啦，人又特別多啦。見到5、6台客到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扒咧係未到嘅，因為未煎好啊。咁啊，3個白飯啦，3條腸仔啦，肉丸啦，仲有呢個啱啱食咗一部分，漏晒汁出嚟。同埋一杯白水嚟嘅，呢杯其實係一杯白滾水嚟嘅。3條都唔同味嘅咩？3條唔同味啊，唔知喎，你切開先咯。使唔使攞啲茄汁啊？唔使有嗰個藥。我有呢個肉醬，我哋會切開腸仔先，啲人可以試下唔同味啊嘛。佢哋呢個腸仔特別好食㗎，真材實料，裏邊都係肉嚟。我哋啱先喺隔離超市嗰度見到咧，嗰啲腸仔幾鬼貴，個女睇見到擰轉頭走。呢度收咗幾錢啊？呢度淨係收咗40蚊嚇，呢度我都唔平喎，40蚊喎，等我猛咁講平啲。你嗰啲價錢都唔同嘅。咁啊，就至於呢個肉丸咧，就真平啦嚇！呢個肉丸就真平啦。呢個肉丸係14蚊有找，14蚊有找。我記得以前啲肉丸係有嗰啲薯泥同埋藍莓醬定係咩？咁樣嘅點做？即係如果你要一份肉丸啊，以前10零蚊，而家變到20蚊。係咁啊，白飯。但我都好耐未試過堂食拍嘢啊，成個星期未試過啊。
跟住嚟試下個腸仔，雖然都係一個好普通嘅腸啊，但係食得特別開心。啱先我老婆先係食嗰個肥牛卷，係都要喺嗰個停車場嗰度食。不過因為戶外咧已經變到好黑㗎啦，我哋又唔會出去戶外食喎。但係咧真係好想食。哇！嗰啲腸仔啖啖肉啊，腸仔外邊嗰個皮咧唔會好厚嘅，有啲咧有啲腸仔我食過，嗰個皮一厚咧就唔得㗎啦，就唔好食嘅。佢一啲都唔厚，一咬落去卜卜脆。人就係咁嘅，總係覺得以前啲嘢好食嘅係好正常嘅。又或者你好耐都冇食過咧，就好似而家疫情咁咧，好耐都冇食到嗰間餐廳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譬如話我哋去快餐店食雪糕咁，其實如果唔係因為疫情咧，我講我半年我食唔到一次。但係如果哇，你話嗰啲餐廳開放翻堂食啦，去 M 字嗰間，咁咧你就會好想食一份雪糕嘅，係咪咁咧？啲米又 OK 嘅，3蚊雞一壺咁，唔係我哋廣東絲苗米，係呢啲東北米啊嘛。再試條腸仔先，呢個應該係黑椒牛肉腸，定係雞肉腸？唔會啊，豬肉咧。牛肉腸好似喺深圳食過一次，超貴。不過深圳啲嘢都係貴嘅。好味，脆卜卜，嗰層衣。咁啊差唔多，我應該可以去攞煎牛扒。呢個好食啲喎。呢個好食啲啊嘛。係啊。嗱呢個咧就啱啱煎好嘅，因為咧佢哋餐廳啊，因為客人比較少咧，佢就唔會備住好多喺度，咁咧就只能夠等咗大概15分鐘到啦，咁咧呢個牛扒就送咗上嚟啦。其實唔係送上嚟，我自己去攞嘅，老婆負責切啦，係嘛？一件扒呢個係幾錢啊？54蚊，54蚊。咪有啲薯仔啊，人哋唔搞呢啲嘅係咪？我迫不及待整個薯仔食下先啦。你睇，因為佢睇到有筋有剩。係啊，通常有筋呢啲咧都唔會合成嗰啲切開。食落去好似薯仔咁嘅，食落去好似薯仔咁。腸仔就真合成嘅，呢個事實係嘅。從腸仔誕生嗰日都係已經係合成嘅啦。腸仔唔係合成，佢係攪爛。佢攪爛啲肉，係啊，切得幾辛苦係咪啊？咁你話有得揀熟程度係不可能㗎啦，就係食個開心，食個家庭嚟嘅啫。你慢慢切啦。嗱，佢又慢慢切啦，我試下腸仔先。嗰度又切緊。呢度又切緊喎。嗱，呢度又切緊呢個肥牛卷喎。啱先食嗰啲幾好食。呢趁熱食好啊，係咪？差唔多凍㗎啦。差唔多凍啊，所以要趁熱食啊。係啊。我咧肥牛卷就擺到最後食，等佢哋食齊先，剩低嗰啲我食都得。咁真係食唔到，聽日可以繼續食嘅，係嘛？呢個牛扒幾好，夠香。以前仲有冬菇雞飯嘅，嗰陣咧有時候會帶個女過嚟呢度食咧。咁咧嗰陣個女咧就唔肯食飯嘅，佢又但係好中意食呢度嗰啲冬菇雞飯，咁啊成日帶佢嚟嘅以前。咁佢又肯食好多，好好食嘅呢度嘅冬菇雞飯。咁依家咧就唔使驚佢唔肯食嘢。嗱，我迫不及待整住牛扒，試下先。牛扒就配白飯㗎。食條菜嗱，咪有菜咯，係咪？佢唔係叫我食菜，佢叫個女食菜嚟。嗰啲醬汁裏邊咧有少少芥辣嘅味。好食。係咪？同埋啲醬汁又幾好食喎。佢唔會話黑椒味好濃啊，佢已經係黑椒嚟嘅，但唔算好濃喎。有時候咧肉唔靚咧，餐廳咧攞好鬼重黑椒味咁嘅。要唔要飯啊？接落嚟，我又試下佢呢條腸仔先。應該係先頭嗰款腸仔一樣嘅啫。係啊，一模一樣，冇乜分別啊。呢個腸仔好似喺下邊嗰個超市有賣，即係佢自己個商場超市有賣。最後咁啊，所有都清齊，就係我就未食過呢個肥牛卷，我試埋佢啦。幾好食。幾好食係嘛？會唔會食咗好飽㗎？咁多樣嘢最好食呢個嘢。
今日食嘅咁多樣嘢，係喎，係嘛？裏邊勁多芝士喎呢個位置。咁啊肥牛啊不在話下啦，好食過嚿牛扒。好食過牛扒，好食過。因為有芝士咧，你唔會好難食嘅。唔係因為點解咧？佢呢個肥牛啊，佢係真係牛肉啊嘛！你啱先睇到佢嗰啲。係。行一行。咁啊，跟住你啊嗰啲芝士又有。因為你畢竟呢啲牛扒嘅都唔係話最靚嗰種。佢呢度咧仲有啲青椒絲係嘛？應該係青椒絲嚟嘅。佢啲肥牛都可以嘅實，阿祖先買添。好，咁我慢慢食啦。食完之後咧，下一個環節應該係去到我哋聽朝早食嗰啲蛋糕嗰度嘅。我哋食埋佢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啦，攞一件咁樣嘅，再嚟咧攞一件咁樣嘅，一個咖啡味，如無意外一個係朱古力味，一個咖啡味。應該係朱古力味，咁跟住咧吸翻好先，吸翻好先。好，再嚟咧就係呢個68蚊一大盤唔係49，哦49招啊！牌係雞嘅我呢個係上啲，係嗰個蛋呢個係糕嘅49蚊，有三文魚有成咁樣嘅好喎。正好正。嗱，我落手啊，隻手已經。我未攞芥辣，我去扭芥咁辣。你去攞埋芥辣先啦。話説係咁嘅，呢啲咧就係我哋琴晚買嘅食物啦。咁咧，如果我被封控咧，我接落嚟嘅影片就係會咁拍噶啦。咁啊，不得不提咧，仲有一杯奶茶，但係呢杯奶茶我哋係冇落糖嘅，就係煲咗啲紅茶，將琴晚買嗰啲奶咧就倒埋落嚟嘅啫。咁至於呢個咧，呢個其實唔使芥辣都食得嘅嚇。煎蛋喎，嗱早餐咧仲要食下 wasabi 嘅，真係夠晒醒神啊今日。攞咗一半先，剩翻一半攞嚟整青瓜。整青瓜仲有青瓜添啊！冇，唔拍青瓜喎。哦。得閒可以wasabi拍青瓜啊！你嘅青瓜一定要攞鹽醃佢先，鹽糖醃佢。咁然之後你就醃咗之後，啲水出咗之後，咁你唔要再調一個豉油 wasabi。好，咁我先試下呢個先啦。其實如果琴晚新鮮食會好啲嘅，好似食緊蛋糕咁啊！係咪應該點少少豉油嘅？真係好似有喺壽司鋪嗰種感覺喎。似蛋糕咯，似蛋糕。跟住飲杯熱奶茶。不過個奶茶咧冇糖，啲味好鬼怪嘅。咁啊，接落嚟就試下個蛋糕咧嚇。佢啲蛋糕咧份量係好足嘅。同埋咧 Sam's Club 咧，好多人啊，係為咗呢啲蛋糕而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啲人佢係會專門攞貨出嚟買，咁啊賺多少少咁樣樣咯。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啊還好啦，依家咧都仲未被封控，但係咧我哋要試下被封控係點噶嘛。咁同埋都真係要食早餐嘅。接落嚟試埋呢邊，呢邊咧佢嘅面頭啊有啲醬喺度嘅，咁我估呢個應該係朱古力味嘅，佢仲有原味嘅，我哋應該食開原味嘅。但係個女咧就話：喂，不如試下呢款新口味啊！咁我嚟試試佢，佢又唔算太甜喎。啱先咧我整個奶茶嘅時候，我就驚啊佢呢個蛋糕太甜，所以冇落糖嘅。其實可以嘅，苦苦地啦。呢個係朱古力味，但係苦朱古力嗰種嘅，就冇咁甜。好，事不宜遲啊！我試埋個壽司，朝早食壽司真係正啊！咁因為手清潔過咧，其實正宗嘅食法應該係咁嘅喎，應該係落手嘅，係嘛？通常如果係餐廳，我哋唔係好夠膽，怕人哋以為你唔係好識，其實都應該係咁嘅，我知道。咁再嚟點少少芥辣啊！啲芥辣咧係喺嗰個超市裏邊攞嗰種嘅，任攞嘅，擺咗一晚咧。啲米有少少乾，呢個係事實嚟嘅，但係見肉就冇乜問題。咁樣大佬啊，原先都係雪藏嘢嚟㗎嘛，係嘛？
OK 嘅 OK 嘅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呢度啊49三文魚都咁多粒啦，係咪？啲飯確實係有少少乾啊，冇辦法咧。好，咁我食埋嚿三文魚睇下，OK 厚喎，件三文魚厚喎。等我再試埋呢個先，我老婆好中意食呢個嘅，但我唔知點解有咩咁好食啊！試埋佢咧，我食埋呢個咧，個女已經趕緊嚟攞呢盤壽司嘅路障啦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啊！你未有啊？未得。嗱，喺我仲食緊呢個蛋糕嘅時候咧，個老婆就決定將呢隻雞肢解咗啦。咁呢隻雞我哋拎到翻嚟啊，梗係擺咗落雪櫃嘅啦，係咪先？咁咧，我哋決定將佢肢解咗佢，然之後咧一部分咧攞去烤翻佢，一部分咧可能擺喺個冰箱咁啊，想食嗰嚿就攞出嚟擺喺嗰個電飯煲翻熱咁就得噶啦。應該空氣炸鍋就唔入得噶啦吧？到時會乾晒。整開一嚿就得嘅。啊，整開咗係嘛？呢隻雞好似以前係仲平啲㗎，係嘛？一樣。都係冇價。咁呢隻雞咧，我哋啱啱攞上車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咁啊，去完食完西餐啊，去北歐餐廳食完西餐之後咧，咁就已經上到車，成架車都係呢個燒雞嘅香味咯。奧爾良係啊，定係叫新奧爾良。不過即係大家都知啊，其實係冇新奧爾良係冇呢種嘢㗎。不過好食就得㗎啦。上次我哋咧去春遊都食過一次，諗唔到而家秋天又嚟多次。嗰啲肥膏係嘛？肥油啊，正常啦嚇。如果唔係鞋到死咧呢啲，因為始終老實講啦，我都唔怕講，其實係雞嚟嘅係咪先？唔通攞鮮雞俾你咩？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嘛？雞好少攞呢個做法。好少攞嘅，下次我哋可以試下用。白切雞嘅雞種要求最苛刻。係啊，最苛刻啊！白切雞就。好，咁我哋就繼續慢慢肢解啦。嚟，直頭攞手添啦。點解要肢解咧？因為放落烤箱。要打算放烤箱嘅。味料係啲味料喺呢度。因為佢其實要打入去揾支針，打去啲雞皮入邊。佢呢啲味料咧應該係有啲牛油。所以擎住晒。同埋啲醃料撈勻一齊淋咧，揾支針打入去。喺晒裏邊啊嘛。會唔會有可能隻雞喺生長過程中？梗係冇可能啦，係嘛？冇可能，因為你呢啲咁嘅肉肥雞，你唔咁樣打入去啊，真係冇味嘅。冇味嘅，你睇嗰層白肉，即係我呢啲咁中意食雞胸嘅咧，見到呢層白肉咧，都覺得夠料，真㗎！哇，咬到你啊！要呢度咧，我係點食嘅咧？如果呢啲白肉啊，即係真係有食，你冇嚟掉咗佢，之後一路飲汽水一路食，你就嚼得開，真㗎。哦，佢都可以噶啦。呢層你啱先呢個層好似腍腍地啊。係咁噶啦，肉肥雞。搣多下啦呢個。你仲想俾嗰啲走地雞你？走地雞冇咁厚肉嘅，同埋佢冇肥啲嘅。我哋今日就演習下，萬一大吉利是俾人管控咗啦，唔好講封控啦。就係咁樣生活噶啦。你啊想啊，仲有呢隻雞食啊，冇噶咯喎。食白粥啦，啲掛麵咯。哦，白粥應該可以嘅，係嘛？攞啲薯仔、洋葱。嗱呢個。好。好，最後咧就食埋呢個叫丹麥酥啦嚇，有碧根果嘅丹麥酥，30蚊有找，有咁多，其實都 OK 喎。呢度有6嚿、8嚿之多啊。我見啦，上邊呢度有少少顏色，應該係茶酒糖漿吧啊！再試埋個丹麥酥，揸起身咧唔算太硬嘅喎嚇。以前未食過，今次第一次試，還 OK 啊，似地牛角包咁嘅感覺。好，我哋睇埋隻雞啦。電飯煲加熱最好啊嘛，但係你電飯煲一定要預熱啊！哦，要預熱就唔可以凍住咁等落去。所以不過我哋都食完你先至嚟拍。唔緊要啦，食剩呢幾嚿。你一定要預熱啊！電飯煲，你唔預熱嘅咧就唔得㗎。
哦，依個內臟要攞起佢。嗰嚿咁大我唔食啊，不過其實呢嚿最滑嘅應該係最大呢一嚿，我唔食呢嚿，留翻中午應該先係雞翼。我食嗰嚿有皮帶皮嗰嚿。帶皮呢嚿其實最好就係帶皮嘅，帶皮呢嚿。